阿胡鬚佬仲有利是收啊！恭喜發財啊！我喺香港啊，有咗胡鬚佬食飯啊，又嚟熟食中心啊！有倒酒，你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！松記小炒王靚嘢，哇，好靚好靚！嚟啊！我睇中佢呢個，哇，而家夾得住，喂，幾好喎，睇落。你要拉翻過去，呢個蝦都。làm á. 哇，炒到好醉嘅，好香口喎。落住個韭菜花，好睇喎。點啊？相當話店就冇乜點走雞㗎啦，店啊，雞油豆苗啊，真係用雞油炒嘅。好亂啊飯。鴨啊嘛，醬茶鴨啊，有夠力。哎呀靚啊呢嚿，哇！想嚿啲嘛？醬茶鴨啊，好重煙熏味喎。呢個又唔錯喎，真係。佢又唔係咁乾身喎，可以喎。啊！炸大腸啊，靚啊！你冇味唔好食喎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冧咗個哇！位。你啲炸大腸啊，呢啲咧冇去肥嗰啲啊，呢啲靚啊呢隻。好脆嘅，有腸味。哇！靚啊呢個魚啊！哎呀嗱，自己攞嚟加工啊呢度啊！呢個咩魚啊？翻到嚟啊！我呢個魚啊，係咁樣，好靚好靚好呢個皮好靚。鹹嘅。哇！靚啊魚啊！哇，個皮好有膠質係啊，鹽油蒸係咪啊？好黏啊，好正。蒸蒸。檸檬茶所以你要整字啊？佢應該冇。啊你嘛，你試下點先？魚啊試下條魚，試下條魚夠唔夠滑先嚇？係咯，OK 都可以。嗰個時間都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蒸得好。而家啲皮骨膠。哇哇，正！膠仔滑，皮好厚喎。哇！呢個皮啊，呢個魚皮幾厚，又正。啊腳唔係嘅，好有味啊！一條。靚啊！係啊，魚醬拌蛋，哇！喂，好靚喎嚇！哇！好豐富，好豐富。哇！你啊，幾豐富腸啊！呢個好香啊！啊，好正啊！呢個魚醬拌蛋。得。飲杯飲杯，同粉絲朋友講拜拜啦！好啦，同我朋友拜拜啦，幫下啦，乾啊！幫啦。你先講啦。好，拜拜。輸人唔輸陣啊！喂，睇佢仲爭一杯身體健康嚇！睇佢仲爭一杯。今日咧酒水加埋4946咁啊，另外仲買咗魚300幾，抵唔抵食啊？大家覺得？